而家嚟到我嘅頻道嚇，我都幾耐都冇拍過長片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教你，我依家教你，我依家就要教你點樣喺HKNR 呢個東鐵遊戲裏面揾黃頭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就如果嗱，你又可以做乘客，你又可以做車長，但係如果你要加入，你收咪啦，佢開場白應該錄到我哋噶。我要加入你成個好靚仔。呢個群組，先下得。快啲上水上我架賓州車啦！去頭等啊，頭等成浩哥先影到你㗎，去啦！未諗到，你頭等得死賓州佬。咁同你講嘢先。等乘客啦，你隻閂咗門開車啊！你試下。而家我唔知可以單乘客。首先啦，你乜嘢站都得啦，除咗粉嶺之外，你揀落馬洲或者上水，我就揀上水，因為呢兩位先生就喺上水度等啦。咁你就揀呢個快啲啦，你乘號。方向，即係南方向。喂，等一陣，唔係往粉嶺方向咩？點解？往落馬洲方向先睇到㗎，往落馬洲方向啦，你去錯咗啊！我應該記錯咗。係啊，往落馬洲方向先啱啊！屌肥，記錯咗。係 sorry，呢個係錯嘅示範 ，sorry。屌肥啊！屌肥。初99年。之後因為有人嚟接我啦，所以我就做乘客。除非你冇人嚟嘅話，你就喂錄埋我啊！唔該錄埋我啊！算啦，唔使啦，拜拜。即係啦。我揸車先啊！你咩坐低話俾我聽。你咩卡都得啦，但係坐好啦，已經坐穩啦，已經。我想坐頭。喂，乘號，你乘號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係嘅。未諗到你隻閂緊門嘅。我開得車未啊？開得啦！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得㗎。開得啦！奔走！啲人你未閂實道門開車，啲人會以為你賴，啲人以為你急啲啊！我就睇下先，因為歡迎乘搭九廣鐵路公司276P 線。暫時因為我哋有空間一陣間。等埋我啊！大概依家我應該差唔多。哎呀，去屙屎啊！喂，去屙屎啊！諗到。到啦！到啦！帶個隱形牆。喂，乘號哥，你乘號。我落唔到車啊！小平啊！哇！開門啦！跌咗落路軌度啦，好似今朝。開咗門啦！冇嘢。喂，唔好飛落街啊！喂，唔好諗唔開啊！唔好飛落去啊！唔好諗唔開啊！上水站唔係，唔好諗唔開啊！同埋落馬洲上返嚟。之間呢一個位置啊，講先。喂，等埋我啊！你乘號，等埋我，你乘號。呢一度咧係粉嶺南新運路。咪諗唔開啊！老兄呢度有樓梯上去。落車嘅話呢度啦，除非你車頭之外。呢對門做咩閂咗嘅？點解對門閂？我唔好意思，跌錯咗添。就過嚟呢度就嚟咗。入去啦，條平。黃頭。有人呢度有 SCP 嘅。哥，你去唔去廁所搞機啊？呢度有廁所啊！
呢度有廁所啊，你入去搞機啊，成哥。呢度廁所我入去搞機。一齊去呢個都唔搞機，一齊係廁去搞所。機。咁係咩啊？我真係唔。你都係俾人哋睇下個黃土啊嘛！你喺呢一度影一張相啦，好明顯。條屌病。咦？未飲到你喺邊啊？未飲到。揸緊車。我而家你又無啦啦跳入其車。我依家跑過。我咁似 M train 嘅感覺哦，好似。因為呢一個係都城喺車樓嗰度俾你班觀眾睇下啦，去車頭嗰度俾班觀眾睇下。哇！未飲到呢度。咩啊？點解呢個車廂咁塞嘅？我原來係城好哥啲賓州精。What the hell？咩啊？城浩哥你喺邊啊？城浩哥。哇 ！MLR。早知我揸 MLR 啦，屌！城浩哥，城浩哥，你去探險下，你去探索下個駕駛室啊！嗱，咩？城浩哥，你大概仲要幾耐㗎？我拎一架新嘅車過嚟接你哋，有冇啊？好啊，專屬車㗎，專屬車㗎，我死鬼咗。我揸。爽啦，好爽啦！得啦，到啦我架車。車型編號刪錯啦，部千九喺呢邊。我揸。佢亂到要去爆炸，這晚佢亂到要去爆炸，這晚。打佢唱錯咗啊，係咁樣。喂，你唔好，你知唔知你唱錯咗啊？就算你想搞到我版權，點知啫？跟你唱嘅。第一樣嘢就係你會唱錯咗，因為就算你想搞到我有版權嘅話咧，你係搞唔到嘅，因為你唱錯咗。這晚佢亂到要去搞基，這晚佢亂到要去未諗到怎可以任由淚水。喂！我唔知道呢個不會唔會版權我啊？呢個不求下你唔好。呢個不求下你。大野愛你，背脊唱情歌，可以望穿我心裏痛。會痛什麼？正面唱情歌，這音自醜別離開，願這光悲到一轉被人揀到，忘掉我尚有。喂，你望下呢個音寶，佢連咪都唔知佢刪咗。係啦，連咪都唔識刪嘅你哋。唔係我刪咗你咁多個咪啊！條料病。喂，到咗未啊？咁似 M train 嘅感覺嘅呢個。到啦，我就嚟到啦。我而家到上水啦。OK，我要接你，我要去接你。你唔嚟個大合照啊？得啦，而家過嚟啦。我要接你啊！揸我嘅 R train 小 BB 過嚟。What the hell？其實唔係 R train 啊。你開千九啊？係城浩哥條賓州。點解我咁似見到一樣嘢咧？越嚟越近，越嚟越大嘅。自己謀殺我啊！九廣鐵路。我哥好反覆殺人啊！自己謀殺我哋。救命啊！我俾呢個車長謀殺我啊！唔該司機，哇！呢個係咪大學嗰個空隙嚟啊？喂，因為大學個空隙係我大學空隙。本班列車將停止服務，所有乘客請立即離開車廂，多謝合作。哇！離開呢個站咩？離開。所有乘係測試版本嘅。謝謝合作。呢一個唔會有版權嘅，因為一個世事沒如果。
別再對盼如光。我開得車未啊？明西的你，影大喂，你識唔識影啊？你而家去皇頭嗰度影啦，喺我架車嗰度影做乜我就係啊？你企諗住喺 C 位啦，你企呢個位，喂你企我呢個位，你企我呢個位。喂，個人嚟晒呢個位影大合照。